各位觀眾朋友，大灣區買樓如果玩翻小弟，所有成交嘅樓盤，大灣區所有嘅樓盤，我呢邊都會回贈一半嘅佣金。咁如果想知道你睇中嘅樓盤佣金有幾多，可以 WhatsApp我呢邊話你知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而家嘅位置咧係喺呢個香生小鎮嘅鹿鳴苑啊。咁鹿鳴苑咧而家就起咗2座嘅。呢度旁邊咧就大家比較熟悉嘅啦，係佢嘅水運徑啦。咁呢邊咧冇咩貨噶啦，而家主要賣緊咧都係呢度啊。咁鹿鳴苑咧佢最細咧有75平方就有嘅啦，兩房單位60幾萬可以買嘅啦。跟住咧佢仲有呢個送埋嘅車位啦，仲有呢邊嘅話而家係可以做呢個低首期啊。低首期5000蚊就可以上車噶啦，剩低嗰啲咧全部都係銀行嗰邊月供嘅。咁而且呢個樓盤咧而家就冇咩團購費呢啲古靈精怪嘅嘢啦，而家咧全部都係收呢個發展商戶口嘅，5000蚊首期啊就可以入手。當然啦，呢邊嘅話佢價錢比水雲更會平啲嘅。但係個景咧就冇唔到咩風景啦，真係睇翻個內園景啦，同埋出面嗰啲原生態景啦，叫做個小區環境咧都 OK 嘅，但係呢度咧只係一部分啊，佢好多咧都仲未完工嘅。我哋而家咧又上去上邊睇下。OK， 上到嚟，咁而家呢個位置咧係10樓嘅位置啊。呢個單位咧係75平方嘅兩房單位。咁呢度係玄關位啦，玄關位咧係做咗啲櫃仔嘅。咁成個單位嘅賣價咧係60幾萬啊，60零萬可以上車。跟住咧係首期5000蚊。呢個位置咧係佢嘅廚房啦，廚房佢做就做咗呢個開放式廚房。咁到時候交付嗰時啊，呢個位置咧係有牆噶，咁樣圍起身嘅。佢而家咁樣打咗個牆咧，望出去就會開揚好多。呢度咧係有窗嘅，廚房有窗嘅。咁咧佢成個廳咁樣望過嚟係咪好長啊？因為呢個牆咧打通咗啊嘛。再行過嚟呢邊咧，咁呢個單位咧佢就望山景嘅啦，冇公景可以望到啊。廳嘅話 OK 嘅，好大，空間好大，75平方嘅。呢度下低咧係嗰啲工人住嘅臨時宿舍，呢啲嘢到時候要拆走嘅。咁嗰度咧就係水運徑啦。呢個位咧個景就冇水運徑咁靚，望唔到公景，但係性價比高，60幾萬。咁呢邊嘅話係佢嘅客房仔啦，個房咧唔係好大啊，客房仔或者係做兒童房。呢個單位咧係住唔到太多人㗎，就2個房。呢邊嘅話就係佢嘅呢個洗手間位置啦。咁樣行過嚟，如果呢係2個人住或者係2公婆住啦，呢個地方你可以封咗佢嘅，即係個門口咧留喺呢邊，唔係封咗佢啊。個門你留喺呢邊，咁係呢度咧變成一個套房啦。洗手間位置咧就空間都夠用嘅啦，其實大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都唔細嘅，有窗嘅，有明窗嘅。呢度咧係主人房。呢張床咧係1.8米㗎，夠大。呢個位咧仲有位置可以擺張台啦，平時喺度睇書啊、飲咖啡啦。個景咧就係望得幾遠下嘅。
呢邊咧仲留咗位可以擺衣櫃。好簡單兩個房咋，兩個房價錢咧唔會太高。OK，去睇下其他大啲嘅單位。睇翻呢個係89平方啦，89平方2+1房，即係3個房啦。咁呢邊嘅話都係毛坯嘅，跟住咧佢係呢個位置係佢嘅入戶花園，佢都寫明咗啦。到時候咧呢個位咧係個欄杆嚟嘅，佢就唔係呢個牆啊，係落地嗰啲欄杆嚟嘅。呢個窗咧係佢自己裝修嗰陣時加上去嘅。行到呢邊嘅話就係廚房啦，廚房就唔大唔細。當然啦，毛坯交付啊，想點整就睇翻自己啦。呢個位咧，佢仲可以望到啲江景嘅，我嚟睇下。佢呢邊嘅話，因為施工搭咗啲綠色棚擋住咗，咁我企高啲，可以望到啲江景嘅，都算還 OK 啦，起過好過咩都冇啦，係咪？個景 OK 嘅。跟住佢呢個陽台啦，陽台同埋呢個房咧係連埋嘅。一般咁樣設計咧係要大面積先有噶。佢呢個89平方做成咁咧都算唔錯嘅，其實。跟住睇下裏面嘅房。呢度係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客廳。裏面3間房啦，咁89平方做咗2個洗手間嘅。呢度咧係佢嘅客房啦，大嘅客房。佢呢個位都唔錯，其實好涼爽，非常涼爽嘅呢個位置。而家係好熱噶，即係而家呢個天氣咧出面好熱嘅，但係呢個裏面咧冇開空調，個風好勁嘅呢度。跟住咧呢度係佢嘅公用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嘅位置，呢邊就係佢嘅陽台房，佢嘅細嘅客房啦。佢呢度咧話到時候交付呢邊都全部都係圍欄嚟嘅，即係圍欄咁樣圍住嘅。佢呢個窗咧係展示俾我哋睇，佢係咁樣做。到時候交樓呢啲窗係冇噶。呢邊都係圍欄嚟嘅。此處交付為鐵欄杆呢個就係佢嘅陽台房啦，即係我哋話贈送一半嘅嗰個房嚟嘅。咁再睇翻呢邊咧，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的確大啲啊。入到嚟咧有個套廁。呢邊嘅話係佢嘅淋浴間、淋浴區啦。呢邊嘅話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其實都唔係好大啊，不過還好啦，夠住呢個空間，89平方嘅。呢邊可以望到出面嘅景啊。呢度而家係第8樓啊，8樓如果最高啲10幾樓就靚啲啦。OK，呢個係89平方嘅。再睇翻呢邊咧，咁頭先呢度咧就係89平方噶啦。轉個頭過嚟呢度咧有個大啲啊，呢個係110平方嘅。呢邊嘅話就係3個房2個廳噶。佢呢個設計得非常精緻啊，同埋佢好多地方咧都用咗呢個麥黃色嘅裝修啦，所以睇起身咧係非常溫馨嘅。佢呢個廳咧係做咗呢個大橫廳啦，咁呢邊望出去咧就非常靚嘅。先睇下呢個廳，
呢個山景嚟嘅，嗰邊仲可以望到啲風景。同樣啦，呢個樓層係8樓啊，如果10幾樓嘅話就靚啦。佢呢個房啊打通咗啦，咁可能後期去做書房啦。佢啲裝修咩？木板嚟。先睇下個廚房先。廚房呢邊咧做咗好多櫃仔啦，擺咗個焗爐。呢度咧係可以餐邊櫃啦，即係食飯嗰陣時咧擺下啲碗筷啊、電飯煲擺呢度，做得非常靚。但係交樓係冇噶，裏面廚房都係非常大。呢個位係擺雪櫃嘅位置啦，真係唔錯呢度。呢個望出去咧，廚房佢有一扇好大嘅玻璃啊！而家嘅星盆都洗手盆都咁靚嘅，消毒咁貴。個廚房好大。呢邊嘅話就擺熱水爐嘅，呢度供燃氣啦。咁呢兩邊係一個熱水啦，一個冷水咁樣分配嘅。電視背景佢呢個顏色就有啲古怪，黑蚊蚊。我自己又唔鍾意有電視背景牆嘅。呢邊應該係擺電視機嘅，跟住呢度咧擺下啲裝飾品啦，擺下啲收藏品啦，擺酒啦都 OK 啦。裏面呢個書房啦，佢全部係做咗中央冷氣嘅，中央冷氣呢成套落嚟應該萬幾蚊左右。呢度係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明顯比頭先嗰個靚好多啊，有明窗嘅。呢個客房啦，客房都夠大，全部做咗中央冷氣嘅。睇下主人房，主人房有套廁㗎喇，套廁空間 OK，入去睇下。佢呢個花灑都做得好高端啊！呢邊望出去咧，都可以望到啲風景。但我哋平時咁樣瞓嘅話，就只可以望山景啦。呢個就最大嘅單位啦，110平方嘅。而家呢邊咧都係5000蚊可以上車噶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 WhatsApp 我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